我哋嘅註冊中醫師係徐澤昌博士，我哋嘅老友記咧，今次就係同我哋即係一嚟就4條片嚇，紅腫熱痛。咁啊，紅就講咗啦，而家講下腫啊，呢一集就係講腫啊。哇！一講腫咧，我先就當然由好多女士一起身，大鑊一照鏡，水腫啊！我哇，點解我腫到咁？我哇，又有眼袋啊，跟住啊即係你講緊嘅腫係咪就係呢一種？其實腫咧都分好多種嘅，咁譬如話咧頭先所講就係面嗰種腫啦，有啲咧可能係四肢會腫啦，手腳會腫啦，有啲咧係成個人都會好腫嘅。譬如話頭先所講咧，就係有啲女士佢哋除咗朝頭早起身之外咧，就係月經嘅時候咧，佢哋都會覺得咧自己好似點解腫咗咁多，肥咗成個馬，啲腳啲褲啊緊身褲平時着得好好睇嘅，而家咧好似點解好似着唔落啊咁樣？咁呢個咧其實就係講緊腫嘅問題。係啦，咁所以腫咧其實都有唔同嘅範疇方向咁樣嘅。好啦，講嚟聽下啦，點樣唔同範疇方向法咧？嗱，其實腫咧基本上我哋都可以分為咧就係虛症實症啦。嗱，虛症咧就係講緊咧可能身體嘅正氣不足導致咧一啲水腫嘅問題。咁譬如話咧喺中醫角度啦，我哋認為咧水液嘅代謝咧就同3個臟腑有最大關係。第一個咧就係肺啦，第二個咧就係脾啦，第三個咧就係腎。咁中醫認為咧，其實肺為水之上源，即係話咧肺咧就係我哋處理上焦，即係我哋心胸嗰啲地方咧一個上面嘅源頭嚟嘅。咁所以當然如果我哋咧個肺氣唔夠嘅話咧，都會容易出現水腫嚇。咁譬如話咧，有啲人咩叫肺氣唔夠咧？就係好多時咧會成日講嘢唔夠氣啊，行2步路會氣喘啊，上樓梯或者追巴士就可能會索氣啊，可能會飆虛汗啊，甚至乎咧好容易傷風感冒、打一支鼻敏感呢類咧，通常都係肺虛人士。喺望診上面咧會見到佢哋塊面咧，通常佢白面書生咁樣青青白白嘅，肥嘟嘟塊面胖胖地跟住咧就青青白白嗰種。咁呢啲咧通常都係肺虛嘅表現嚟嘅。咁另外咧頭先都提到啦，脾虛嘅人咧肺脾腎啊嘛，脾虛嘅人咧其實都會係有一個水濕停滯嘅問題。因為中醫角度嚟講咧，脾咧就主運化。咁運化啲咩咧？就係運化水濕同埋水谷精微。咁所以如果當我哋個運化能力弱咗嘅話咧，好多時都會水腫。好多人咧其實已經係飲食上面咧飲好多水啦，食好多新鮮蔬菜啦，跟住咧又食沙律啦，甚至乎咧真係少少即係鹹嘅嘢都唔食啦。因為大家都眾所周知，就係咧我哋攝取太多嘅鹽分係會水腫啊嘛。佢已經全部過晒水㗎啦。朝頭早又食乳酪好健康啦。低鈉嘅飲食點解都會水腫咧？其實呢個時候咧就喺中醫角度認為咧係氣化失調，即係頭先所講咧，我哋脾胃嘅氣唔可以推動身體嘅水液代謝出現，咁所以脾虛嘅人士咧其實亦都會水腫。咁脾虛咧咩原因導致咧？第一就係而家好多人咧常見就係朝頭早咧唔食早餐，或者咧食啲唔啱食嘅早餐，係啦。咁好多人咧而家都係覺得要168斷食，其實適當斷食係有幫助嘅，對健康好嘅。因為咧喺中醫角度咧，我哋認為6腑就以通為用啦。6腑咧就係包括咗我哋胃啦、大腸、小腸、膀胱等等呢6個腑臟。咁呢6個腑咧，其實大家諗下啦，咩叫臟？咩叫腑咧？臟咧係月字旁做個藏字，即係我哋要藏精氣嘅，係嘛？我哋要收藏啲嘢嘅。而腑咧係中空嘅，即係古代嚟講係一間屋嘅意思。所以其實永遠都係空溜溜嘅。咁我哋腑咧包括咗胃、大腸、小腸呢3個都係屬於消化系統。消化系統如果我哋可以保持通暢嘅話咧，其實係會健康嘅。咁但係無奈地現代人咧，其實係食好多好高營養嘅嘢，食得又密啦，又食好多餐啦，又好多補品咁樣食，食到呢入面塞晒。咁所以咧，幾年前咧，其實就有個理論就發現咗啦，唔係發明喎，係發現，因為發明係中醫發明嘅，係啦，發現咗原來我哋適當咁樣斷食，俾身體處理下呢啲垃圾，係啦，清下腸胃咧，係對身體好，即係有個自噬細胞嘅自噬作用啊嘛，係咪？咁但係喺中醫其實幾千年前已經提到啦，6腑以通為用，係啦，咁即係話咧，我哋通暢就係個功用啦。咁所以如果我哋適當咁樣斷食係 OK，咁但係如果大家長期唔食早餐嘅話咧，你嘅消化功能就會減弱，即係話咧你會脾虛，即係好簡單一個道理就係咧，我哋叫用進廢退，用就進步，唔用咧就會廢啦，就會退步啦。即係你廢而不用嘅話咧，就會退步。就好似你身體養咗一班員工，養咗一個 department 就係消化 department。咁呢個消化 department，如果你長期唔用佢會點啊？你俾嘢做佢都做唔到啦，老細啱唔啱先？係咪？咁所以咧，如果當你長期唔食早餐或者斷食過濃嘅話咧，都會脾虛。咁所以如果對於咧一啲脾虛人士而出現水腫嘅話咧，我都會建議大家咧真係要食翻啱嘅早餐。咁咩叫啱嘅早餐咧？就係唔好食生冷嘢啦。譬如話咧
咧好多人咧朝頭早啦，佢哋會食乳酪啦，因為凍㗎嘛，係咪？跟住咧可能又會食沙律啦，又或者食水果當早餐。其實呢啲咧都唔係咁正確嘅早餐嚟嘅，反而咧食翻一啲暖胃嘅食物，譬如話可能一碗通心粉啊，加少少雞肉啊，加少少雞蛋。其實食落去咧，第一你唔好驚肥喎嚇，即係唔會真係唔會肥，因為你食咗之後咧，你嘅新陳代謝提高㗎嘛，新陳代謝提高咗，你咪可以運化到你嗰個脂肪啊同埋熱能啦，係咪？咁咪唔會盈餘咯，你盈餘過多先會變脂肪啊嘛，係咪？咁所以變咗咧，如果我哋真係有一個適合嘅早餐嘅話咧，基本上咧就可以令到你新陳代謝好啦，你水腫嘅機會都會降低。咁呢個就係脾虛嘅其中一個因素。咁仲有就係腎虛嗱，腎虛嘅人咧點解又會水腫咧？咁好多時咧腎虛咧就係講緊可能咧一啲上咗年紀嘅人。上咗年紀咧，通常我哋會見到都會有水腫嘅問題嚇，因為老人家咧通常咧都係伴有腎虛嚇，譬如話夜尿多啦嚇，或者咧可能係腰膝酸軟啊嚇、下肢水腫啊、腳水腫呢啲啦，其實都係通常咧屬於腎虛症嗱，因為腎主腰腳啊嘛，咁所以如果當你腎虛嘅話咧，其實腰膝咧就會容易酸軟啦嚇，或者會凍啦嚇，會怕凍等等呢啲現象嘅。咁有句説話咧，中醫叫做咧就係腎係主水啊嚇，咁所以咧當我哋腎虛嘅話咧，都會容易水腫。咁呢個咧就係肺虛、脾虛、腎虛呢三個問題嚇，導致咧水液代謝失調嘅基本原因啦。喂，咁我用一個實際用家角度再講水腫呢件事咧，即係坐飛機長途咪即係腫晒隻腳起身，即係呢個又係一個咩嘅道理嚟嘅咧？嗱，其實咧呢個就係因為你嘅生活習慣造成嘅。咁因為腳咧同心臟嘅距離遠啊嘛，咁如果你嘅身體嘅心陽不足或者心氣比較虛嘅話咧，你泵血嘅力量就會弱，咁你嘅 circulation 咪會差啲咯，係咪？咁你身體嘅水液啊血咪聚咗落腳咯。所以咧，其實如果大家搭飛機嘅話咧，得閒咧就要捏下個小腿啦，嚇揸下呢個肥腸肌、比目魚肌，好似個人造心臟咁樣泵翻啲血上去，泵翻啲血，等你個心臟 circulation 好啲啦。同埋每隔一段時間咧就要起身活動下啦，嚇可能要喐身喐勢啊，遞下手遞下腳啊咁樣嚇。咁當然動作唔好咁大啦，除非你坐頭等艙啦嚇。扮去下廁所咁樣。係去下廁所咁樣啦嚇。係啦，咁同埋咧都要留意，如果真係容易水腫嘅人士咧，其實鈉質真係要食少啲嘅。但係咧都唔好話淨係真係完全食嗰啲所謂好健康嘅沙律嚇做早餐，因為始終咧脾虛咧其實都會導致大家水腫咁樣嘅。除咗我哋喺度聽緊譬如面部啊、腳部啲水腫咧，仲有啲咩地方嘅水腫或者腫脹？我哋係會留意㗎，其實手腳有冇？即係手腳有啦，手會唔會㗎？其實會㗎。如果當真係一個人水腫嘅話咧，其實全身都可以水腫嘅，頭面部可以啦，下半身可以啦。咁有陣時咧，我哋中醫就會分為陰水同陽水咯。陰水通常由腳嗰度開始嘅，通常咧同正氣虛啊或者咧身體虛弱有關。咁如果陽水咧，通常就可能係伴隨一啲咧風熱外感啊，或者咧係一啲外來嘅致病因素導致嘅。咁所以臨床上咧，我哋中醫咧見到當一個人係腫住嚟睇嘅話咧，其實我哋就要辨證論治啦，睇下究竟咧你係咩原因。咁如果咧可能你係真係出現一個頭面水腫得短幾日嘅話咧，可能我哋就要同你發汗解表啊，嚇同你疏散咗你風寒、風熱、風濕之邪啊等等啦。咁但係咧，如果可能你係因為脾腎陽虛嚇、脾虛腎虛而導致你出現水腫嘅現象，譬如隻腳腫啊咁樣呢啲咧，其實我哋咧就會同你調補肝腎嚇，又或者咧有陣時咧可能發現你啲小便好少嘅嚇，小便出唔到嚟㗎，排唔到啊，我哋可能會開一啲咧中藥，一啲利尿嘅中藥俾你嚇，咁等你咧個水咧係有一個途徑可以排走過多嘅水分排走咗去咁樣嘅。我哋呢行咧，我見到好多不論男女咧，其實佢哋要做嘢咧，最好唔好喺朝頭早要我影相啦。係，我面頭好腫，你放心，我12點之後咧，我就翻嚟㗎啦。係。其實係咪㗎？即係咪話啊？呢啲咁嘅即係面部腫脹起身啊？唔知佢哋嘅信心就係我12點後正常係一個㗎啦。即係咪可以唔使理佢？即係12點後就已經可以搞掂。嗱，如果咧你起身之後，你需要去到成12點先至可以退到啲水咧，其實呢個某程度上都代表你身體嘅氣唔夠，係啦，你嘅新陳代謝比較慢。嗱，正常嚟講，我哋起咗身，其實陽氣就升發㗎啦嘛。咁如果你食翻一個適合嘅早餐，所以點解成日我都會提醒大家，真係要食翻一個啱你哋大家嘅早餐，因為對身體真係健康好多。因為朝頭早係陽氣升發嘅時候。陽氣係一種能量，但係能量係基於乜嘢去產生呢？就係物質，物質就係你食翻嚟嘅食物啦。咁譬如話你食暖胃嘅，可能通心粉、米粉，或者甚至乎你食飯嚇食瘦肉、食蔬菜咁樣呢啲，食完之後身體有一個氣血啦，咁咪產生到能量去推動你啲水液代謝咯。咁同埋另一方面呢，我都鼓勵大家，如果真係有一啲水腫嘅問題嘅話呢，朝頭早食完嘢啦，出去可能做少少運動。
去行下，或者咧拍打下身體嘅經絡，又或者咧做個八段錦，耍下太極，等你身體嘅經絡咧係運行翻。嗱，經絡咧就係一啲通道嚟㗎。如果你個通道係通暢嘅話咧，喺中醫角度就叫做通條水道，係屬於肺嘅一個功能嚟。如果呢個功能係正常嘅話咧，其實你水腫嘅機率係會低好多。咁同埋都唔需要咁快 recover 嘅。係啦，咁如果你係有運動嘅話咧，其實就會爭好遠啦，真係。好啊，咁啊，我哋就講咗腫啦嚇，即係我哋又知道即係即係呢個紅腫嘅腫係其實咧都有好多嘅學問喺入邊嘅。第三條片跟住咧，即係下一條片咧就會講緊係熱，係啦，就講熱啦。咁啊，何謂熱咧？發燒係咩咧？咁如果想知道嘅話咧，咁啊記住就繼續收睇我哋嘅註冊中醫師徐澤昌博士，今次為我哋咧就係紅腫熱痛啊嘛。第三條片就係講熱啦。覺得呢條片好睇嘅，請得我分享出去，就係見到燈同埋撳鐘仔。記住我哋下一條片就係徐澤昌博士同我哋講熱。